更加會係幾得人驚㗎。同埋爭杯嗰個決賽嘅氣氛係更加濃厚添，我覺得。係咯，同埋咧睇完第一場波之後咧，感覺到其實咧天津就肯定唔講得笑㗎啦，好認真去應付呢樣賽事嘅。咁所以咧，究竟呢一個陣間呢一場兩支球隊點樣準備咧，都好值得大家留意㗎。咁啊，好明顯啊，惠山方面咧，可能嗰個狀態就未係咁好啦。但係究竟嗱廣州方面又點咧？佢哋就好多新嘅球員啦。其實呢項杯賽對於佢哋嚟講咧都好重要啊，因為佢哋就自己對於今個球季咧係好大期待嘅，同埋佢哋真係一心講啦，佢哋就話希望咧諗住大概3、4位已經 OK。但係講真，擺得咁多錢落啲球隊度咧，佢哋嘅用意就好明顯㗎啦。咁攞呢一個冠軍咧，相信唔係今屆都好啊，都要諗緊，可能唔係來屆，都係後一屆㗎啦。呢個子俊啊，其實咧就今次咧就咧呢個咧係亞洲超級球會嘅挑戰杯咧邀請咗咧恒大同埋咧係呢個天津泰達嚟咧係進行呢個賽事嚟講咧，其實有一個巧妙嘅地方啊！大家知唔知啊？因為咧就咧係呢個咧恒大咧升上中超之後咧，佢哋喺4月2號嘅第一場主場比賽咧，竟然就抽中對係天津泰達嘅。咁即係話咧，大家可以透過呢一場比賽拋下路咯，係咪啊？咁啊，你又睇我睇你。咁啊，如果你有機會嘅話，初4嗱有個可能性不可抹殺咧，就話佢哋有機會喺初4就打決賽嘅喎。有可能，好大可能添啊！咁啊，因為始終咧，如果你話逐個稱嚟講咧，廣州恒大嘅實力上咧，其實就應該係比南華優勝㗎。咁啊，當然啦，南華就有主場之利，同埋咧就幾位嘅新兵，相信都希望咧喺新正頭喺香港嘅廣大球迷面前咧有好表現，俾翻場好波大家睇下㗎。咁啊，亦都見到咧就足總主席咧梁孔德先生啦，咁啊亦都咧今次嘅賽事嘅主辦單位嘅最高負責人咧，阿羅生羅太啦，咁啊亦都係咧係即係同雙方嘅呢個準備出場嘅正選球員咧，同埋咧執法球證咧就係而家進行嘅握手禮嘅。咁啊，今季咧羅生咧喺南華裏邊咧真係叫不惜工本大事抗軍啦。咁啊，繼之前咧咁啊簽入咗畢特之後咧，咁啊另外一位塞爾維亞籍嘅國家隊人選啊，咁啊基士文咧亦都加盟咗嚟南華。咁啊早前咧我都睇過佢練波啦，基士文嗰個把握能力係幾高㗎。咁啊另外咧咁啊佢俾啲波嘅尺寸咧，亦都係啲隊友攞得好舒服㗎嘛，好順腳可以就可以做到第2下嘅傳球。咁啊高超啊！如果睇翻咧嗰個即係基士文個背景啊，咁啊睇翻佢個 CV 嚟講咧，應該就係今個呢個咧賽事賀歲波啦，應該係級數最高嘅球員。咁啊，但係我有啲擔心啊，佢中意食魚生喎，食得多個頭。好似有少少肚餓喎，點辦咧？會唔會個狀態有影響咧？咁啊，你都知啦，香港嘅即係你話食乜嘢佢都可以選擇啦，唔同好似外國生活咁單調啦。咁啊，即係你話如果基士文上嚟畢特都啊嘛，畢特咧個人啊比較叫做老成啲啦嘛，唔需要太擔心。基士文咧都係一個不羈嘅浪子俾人感覺咧，真係有少少咧擔心佢哋食嘢。有咩報道都有講咧，佢中意喺屋企開冷氣房㗎。咁啊，較早前都有啲冷病啊。咁睇下今日咧可唔可以真係100%嘅狀態？同埋另外，我覺得南華咧其實簽入咗畢特同埋基士文嘅用意咧，咁都係咧喺個爭取呢個亞協杯嘅成績上面咧，希望喺今季咧可以攞到冠軍嘅寶座，成為香港歷史。高超你提出一個問題啦，嗱，今日咧執法球證咧同大家介紹下先咧，亦都係來自呢咗咧係日職聯嘅咧高山啟義啊。咁啊兩場嘅賽事咧都有咧中立國家嘅球證咧係負責係執法嘅。嗱，講起亞協杯咧，嗱今日咧大家細心留意下咧，就咧呢個咧係南華嘅陣容咧。佢哋其實只係出嗰4個就係外援球員啦，嗱基士文啦、嬌雲尼啦、祖爾同埋呢個畢特㗎，咁即係話呢個係多過亞協嗰個外援嘅名額1個嘅。係啊，咁啊特別係即係脊骨嗰度啦，咁我相信咧佢都會比較咁啊講翻個陣容啦。門將就係1號嘅葉鴻輝啊，咁啊另外4個後防當中咧有李志豪啦、潘耀卓、白鶴同埋歐陽耀操都係名單當中。畢特大家都唔需要介紹啦，曾經效力過曼聯啊，祖爾咧都喺上個早兩個球季喺香港亦都效力過大埔啊。個前鋒線當然就咧由咧係呢個咧就負責攻堅咧，當然就咧係基士文啦。咁至於咧就廣州恒大方面咧，嗱今日將會以咧係郜林以及咧就咧係穆里奇啊，佢哋唯一一個咧外援球員咧就作為呢個咧係雙箭頭㗎。咁啊國腳嘅球員咧就咧孫祥會握手呢個左後衞啊。咁啊恒大咧今年就喺呢個中甲嗰度攞到冠軍之後咧，亦都不惜係攻盤啦。如果熱股咧係就買咗4個咧就國腳嘅。咁但係呢4個球員之中咧，就楊軍、姜寧同埋馮瀟霆咧，亦都因為咧不同嘅理由啦、狀態啊、受傷啊，譬如亞洲杯啊邊個皮咧，就都冇出場嘅比賽㗎嚇。咁啊張凡林咧就今日咧就亦都係有打㗎。今日著起5號嘅球衣啊，新加盟嘅球員咧只有1個。咁見到呢歐陽耀操啦，咁都可以俾
右手邊啦，俾咧係李志豪，李志豪咧打二閘㗎，咁啊俾翻中間呢個不特第一腳波咧就有少少緊張，咁啊亦都交咗俾咧對方嘅球員，呢個波一鏟得好啊，咁啊如果咧俾係祖爾啊接翻，跟住祖爾都急個頭啊，呢個波需要咁急㗎，咁啊啱開波啦。其實就大家有啲咁嘅誤傳咧，心急啲都好正常。但係個節奏就好明快啊！真係見到啊！咁啊，正祖兒就想俾個斜角呢個基士文啦。好啦，呢邊係見到啦。咁啊，廣州恒大都比現場嘅球迷香嘅，真係咧，所以話地頭蟲只不過係地頭蟲啊！咁啊，南華會咧進佔呢個主場之利啊！咁但係見到廣州方面咧都好定㗎，尤其是咧佢哋今日嘅後防一隊中路球員咧好有卡士嘅。包括就係而家控波嘅鄭智啦，同埋咧佢身邊嘅拍檔新加盟嘅張林鵬啊，咁呢一位球員咧其實亦都係身價好高啊！咁據報道咧就係有成600萬磅人民幣嘅轉會費啊，600萬人民幣嘅轉會費。咁即管睇睇啦，呢一個新嘅中堅組合咧，呢日發揮如何啦？再加埋左後衞嘅孫祥啦，其實後衞方面咧4個有3個都係國腳。好啦，睇睇呢個反應點啦。嚟到右手邊，歐陽耀聰攞咗2下，攞咗3下，都保持唔到喺界內。當然啦，呢個波交嘅時候咧，個位置亦都唔係太準啊。咁大家留意下咧，就咧喺呢個咧廣州恒大咧有個19號嘅楊浩啊。咁其實楊浩咧喺呢個賽事咧喺最初公佈個名單當中咧，佢就有名就冇咧係註冊個號碼嘅。咁啊，楊浩呢亦都咧係球隊咧喺呢個過深圳邊界嗰陣時咧，亦都因為佢個簽證嘅問題咧，其實咗咧就阻遲咗1日先係歸隊嘅。19號呢個咧中場球員嘅楊浩。好啦，咁啊孫祥，咁啊由咧上海申花嗰度咧打咗好多年嘅呢位咧國腳嘅左閘啦。好啦，彈翻後啦，都俾到咗就係咧張文宏啊。咁呢位就咧頭先咧電視重點介紹咧，就新加盟嘅咧就咧呢個國腳級嘅球員啦。啊，俾到佢前邊咧，準備俾呢個29號嘅國南。咁但係俾南華會嘅球員都拍甩咗啦。咁翻轉頭亦都即刻俾咧係鄭智啊。咁啊知名度可以講話啦，廣州恒大咧佢就最高㗎啦。咁啊亦都一頭咧頂翻出嚟。幾好運氣，咁啊左邊有得選擇㗎，睇下定下是定過嚟右邊咧，歐陽耀聰，你知道仲喺邊度啊？咁啊呢個都俾對方睺到喎，咁啊彈翻出嚟啦，不停幾快即刻喺中場裏邊壓迫啊！其實我估計咧，南華今日喺中場方面咧，應該盡早咧就會喺個壓迫能力咧加強，咁啊俾大壓力咧呢一隊廣州恒大啊！好啦，睇下會唔會分到過嚟邊度？陸里奇攞住個波再分過嚟邊啫，咁啊見到孫祥都挨住條邊個助攻㗎咯喎，係啊，嗱呢個波俾埋尺寸啊麻麻地啦。都係出咗界添啊！今日咧，穆里奇打住個左手邊嘅，前面咧就係單箭頭啊，29號郜林。楊浩發過嚟右手邊，過唔到咧陳偉豪噃，第一下頂得唔錯㗎，郜林再攞翻，可以俾翻後邊啦。楊浩第一時間俾佢嚟左手邊，好啦，穆里奇咧可以慢慢攞定啦。單對單面對住李志豪，吸過嚟大位。再俾孫祥第一時間輕輕力支入去嘅啫，郜林 set 翻轉頭，啱大力咗啲，仲能夠保持到控球啊！穆里奇，基奧雲尼咧搶到啦，但係附近支援冇乜嘅啫，得一個歐陽耀聰窄位控住個波，2個打3個，基奧雲尼轉邊踩過嚟，睇得通啦！郭建邦慢慢一步啊！李健華好定嘅，呢個波偷到之餘咧，亦都係搏到郭建邦。咁但係呢個波咧，基奧雲尼個轉方向咧，真係做得好靚㗎，值得係鼓掌嘅。咁啊，其實咧啱啱開波咗幾分鐘嘅時間咧，大家咧應該睇落去就冇乜高低嘅嚇。咁啊呢場比賽咧，絕對係比頭先嗰場嘅頭場嘅比賽咧，天天太大啦，比咧係呢個南韓嘅球隊咧就咧年代更加咧精彩嘅。咁啊將會係更加緊湊㗎。個3號咧就李岩轉過咧右手邊咧俾呢個咧係李建軍。大哥如啊，咁啊，其實賽前咧，不特咧都俾咗少戰術意見咧，咁啊球隊嘅喎，咁啊可能覺得南華人過去踢波嗰個風格上面咧，3線係比較鬆嘅，拉開比較闊。睇翻呢個波先，咬唔咬到？咬唔到啦。咁佢就話咧，覺得咧球隊咧其實3線嘅連係要比較距離近一啲。咁就睇下今日嗰個陣營裏邊咧，暫時見到啦，咁啊南華都係嗰個3線距離做得幾好嘅。咁啊希望咧能夠咧進一步咧將個3線咧就緊逼啦。因為事實上咧就咧2010年最近咧南華嘅戰績係唔好嘅，高級問題
決賽嗰度咧，亦都咧佢哋就輸咗俾公民啦。咁最近一場聯賽咧，皇冠大埔嗰場聯賽都輸0-1。咁所以咧聯賽榜而家咧就南華跌落第2位啦，傑志反而呢1分咧就壓過佢哋喎。好，又係歐陽宇聰挑唔起3碼啊，俾咗白鶴咧就睇嚟咧想轉去右邊啊，但係唔係。咁呢個波咧有啲比咧係呢個基士文嘅時候咧好勉強下嘅。咁然之後再俾咧係張林鵬咧俾右手邊嗰邊啦。咁就呢個咧廣州恒大咧，其實到咗香港之後咧，亦都係有一課嘅操練咧嚟呢個大球場咧進行適應性嘅操練啊。咁啊每一支咧今屆咧參加呢個咧係亞洲超級球會挑戰杯嘅球隊咧都有咁嘅安排嘅。咁啊，但係其實上佢哋整個咧就雖然話收咗 lift 啊嚇，咁啊甲乙聯賽咧完結咗，但係佢為咗應付今次嘅比賽咧，特登亦都喺三水嘅訓練基地咧就約咗兩支球隊進行3場嘅友誼賽嘅，即係話個比賽狀態方面嚟講咧，佢哋雖然冇10足實，但係基本上咧7-8成嘅絕對係冇問題嘅。好，呢個波咧再次係俾隊長帶咗出嚟啊！呢個咧係鄭智。咁啊鄭智咧就訪問佢就話唔係好記得。佢話應該係有嘅，應該係有喺英國嗰邊咧同咧不同係真係落場係大家對喎，但係具體啲要講係幾時咧，同埋邊一場咧，指盡佢就講唔到出嚟。其實就06至到07年球季啦，咁啊鄭智啊打個半屆柴頓啦，嗰屆仲喺英超。咁啊對住咧當其時咧，其實不特嘅效力緊紐卡素㗎。但係嗰場咧柴頓對紐卡素嘅賽事當中咧，其實不特係冇上陣嘅。但係鄭智威喎，佢有1個入波，兼且咧有一個助攻添，嗰場波踩到2-0，所以話咧其實呢一次咧應該就係呢兩位隊第一次對碰啦。嗱呢球波咧就旁證就舉旗就俾呢個咧就恒大，但係球證咧就揸住話呢個波係當基士文咧未攞波之前咧俾對方嘅呢個咧係將林鳳咧撞咗出界，咁呢個波係foul波嚟㗎，擺低開㗎嚇，喺邊線位呢度咧就等於喺禁區斜地咧係斬埋去，咁見到咧不特亦都咧自動請纓埋斬啦，咁啊如果咧其他嘅南華隊友咧都唔同佢爭嘅，因為事實上咧佢咧以佢嘅咧就嗰個質素嚟講咧，開呢啲罰球嚟講咧，絕對係會有威脅㗎。嗱，基奧雲尼上咗去。咁啊，祖伊都上咗去啦，中上咗去，咁啊，陳偉豪亦都上咗去喎。呢個波咧比較開得曳啲啊，開得曳啲啊。好啦，郭建邦，咁啊，郭建邦咧就咧推翻左邊嗰邊，睇下佢咧就扭啊，一個咧撳地波又喺中間，基士文就慢咗半步啊，亦都再係唔夠咧恒大啲中堅咧係快嘅。咁唔緊要啦，呢個波咧就潘耀卓就特登流出界啊，因為呢個波咧佢肯定就係自己南華嘅界外球。但係翻返轉頭咧，就咧早於呢個波咧，似乎又係急過頭喎，大把時間攞定啊佢啊！好啦，穆里奇，而家一個咧就外援啦。好，呢個斜直線亦都俾中間嘅陳偉豪啊截到啦。咁啊，再次又咧係南華喺後半場策動攻勢。咁啊，陳偉豪咧咁亦都喺流浪嗰方面啊轉會翻過嚟呢邊嘅南華㗎。好啦，睇翻歐陽耀聰俾呢個波俾落去就係李志豪俾得幾靚喎。好啦，咁啊自己仲想話拐對方一定係唔放過佢啊！呢邊仲去啊，穆里奇夠近咧，翻到嚟夠㗎，最終嘅界外其實角度都係屬於南華嘅。好啦，掉翻過嚟俾歐聰。可以轉方向㗎，細出喺左邊啊，仲夾硬去啊，咁啊有啲運啊都拖到，然之後睇下點啊，再拖埋嚟歐聰，第一時間扯埋去，遠處有啦呢個波，哎呀，咁啊門將李尚好嘢啊，咁啊當時見到一個邊方都已經空晒啊，如果唔出嘅話咧，呢個波都幾危險啊！唔錯嘅一次組織啊，喺右手邊咧，其實剛才一路咧上得都幾順下嘅。今日歐陽耀聰打個右手邊啊，喂可能咧佢打中間的話咧，有陣時就個效果未必咁好喎。因為始終呢個球員咧，可能嗰個視野啊，同埋咧係比賽經驗方面咧，都係唔係好夠嘅。一個短嘅，高林再想彈過嚟胡少軍，唔夠呢邊李志豪快，歐聰俾咗埋嚟啦，啱啱好輕鬆咁樣偷到，偷波嘅咧就係楊寶，鄭智放個搶過嚟，祖爾到啱啱大髀攬到嘅啫，仲可以用手嘅喎，但係祖爾亦都心急，俾翻過嚟大豪一腳掘上嚟咧，就安全至上嘅啫。較早前嗰一下咧，都感覺就係話祖爾咧，其實就有少少大意啊。其實龍門咧可以用手接嘅，可以用手㗎。咁啊龍門咧就咧要唔可以用手，但係咧可能佢溝通係唔係咁好。不過咧最終亦都因為咧陳偉豪咧清咗出嚟又冇問題嘅。好，呢個波再去啊八項，咁但係應該就慢咗少少啦。咁啊睇下南華搶唔搶得翻，歐聰啊搶翻喎，俾翻咧係李志豪，比不特仲大咗啲。咁但係不特咧就難啲要㗎嚇，冇問題㗎。再俾翻你李志豪鬥翻過去嗰邊。基士文呢個波好啦，歐陽耀聰睇下有冇打識過，好推去右手邊之後有啲協起啊，歐陽耀聰呢個波咧真係對自己咧突然間個信心咧已經咧就好似降低咗，呢個波咧直線波係差啲，
咁啊，講起咧廣州恒大咧，佢哋繼續係招兵買馬㗎。其實佢不嬲都傾開一個咧，就係喺帕迪臣咧係效力嘅巴西嘅中鋒咧，克里奧啊。咁啊，克里奧咧就克萊奧啊，正式嘅而家變咗克萊奧咧就傾掂晒啦，370萬美金啊，恒大都肯去出去呢個轉會費嘅。咁但係咧球會方面因為未能揾到一個咧就咧簽替嘅人手咧，結果就呢單嘢就拖住。咁但係其實條件方面咧七七八八全部已經搞掂晒。呢個波咧都咧交錯波啊！南懷咧左手邊嘅進攻，想嚟助攻球員咧就咧係潘耀翔。咁啊，打落暫時見到南華嗰個發揮做得幾好啊！特別啲組織能力方面啦，呢個波夾硬貪啊，幾個運氣咁啊，亦都係貪唔到嘅話，同埋正話咧有一個幾好嘅組織㗎。好啦，呢邊係自己嚟咯喎，孫祥，拖個直線過嚟，穆里奇睇下點啊？中間未夠隊友 follow 㗎。單對單過唔過到你之後咧，佢唔選擇過，但係隊友亦都未支援得到。湯德村彈翻出嚟呢邊，有機會會唔會自己車埋嚟遠處呢邊應該有少越位喎。係啦，越位啦，吳屏峰越位啊！大家見到咧係呢個吳屏峰咧就佢應該就係最即係今次參加呢個賽事啊，咁啊4隊之中最身材最矮嘅，因為佢得5尺4寸到高啊。咁就佢亦都咧，當然係咧，亦都係國奧啊、國青同國家隊代表。咁啊，但係好耐之前咧，就02年打過咧係巴林嗰4個賽之後咧，就最近就好少機會入選咧中國國家隊。咁啊喺嗰個我記得啦，我嗰屆嘅全運會都對過屏風嘅。咁啊，俾我哋嘅感覺當時咧，咁啊16、17歲啦，但係佢嗰個人嘅盤扭技術好勁，係真係冇得頂啊！嗰陣時我同阿偉豪啊、韋超一隊啦，咁啊都俾佢過得都叫做幾扭得啦，俾我哋印象。不過佢就係即係傳統中國所謂嗰種嘅南派球員啊，嚟自南方中山人嚟㗎，腳下功夫好好㗎，一路咧都係廣州方面嘅主力嚟㗎啦。呢波同埋中間有啲危險噃。早已踢到人㗎，劉志亦都睇到，話呢個波自然都踢得幾傷下噃。睇睇楊浩有冇事先？球證當然亦都係警告下啫，亦都冇話咧係立即俾牌啊。早已可能話我都喺中甲嗰度打滾過㗎，呢啲波俾得你去嘅咩，大佬？都知頭知路㗎。上屆代表咧係中甲嘅時間咧，其實佢亦都係同呢一個咧廣州恒大咧其實同一組啊。咁所以咧其實就如果你話除咗早已嚟講啦，咁啊。基本上咧，呢一班球員啦喺之前都應該交手。我睇嚟咧，似乎係中鋒個郜林去射喎。咁啊，郜林咧準備咧係發炮啦。咁啊，郜林咧係上海申花嘅青訓產品嚟㗎，呢個29號中鋒。咁佢亦都能夠咧就喺上屆嘅中甲入邊咧就最後都成為咧係神射手啊，20個入球啊！射手咧近年嚟中超啊、中甲都係咧外籍嘅球員啦，反而唔係喎，係孫祥射喎。咁啊，但係孫祥嘅射門咧就俾咧係南華嘅人牆咧就擋翻出嚟，咁落咗喺右手邊咧，咁啊再斬埋佢啦。咁啊冇條件咧就打高波㗎，睇翻咧係廣州恒大咧佢哋球員嗰個前鋒咧就咧係穆里奇都唔係話呢啲高大。咁啊咧郜林就高啲，咁啊但係當時郜林咧仲未入到禁區。好啦，咁啊南華咧呢次後咧再喺後邊慢慢係組織佢哋嘅攻勢，咁啊不特比咧係基士文，咁基士文都 hold 到啊，咁但係發覺到4個球員都超過佢嘅，咁呢個波咧就咧基士文係踢係恒大球員嘅後腳，亦都係被吹罰咗嘅。咁啊鏡頭都 zoom 埋去影下基士文啦，咁啊暫時見到基士文踢落去咧有少少吃力嘅，咁啊比較叫做偏向有少少保守，呢個波早已搶得靚喎，分翻過嚟，咁啊叫雲尼佢讓嗰個係俾個劍鋒，邊度仲有細長冚咗上嚟㗎？俾唔俾？依家先俾落去，咁啊望一望中間外面圈頂已經見到基士文入咗個圈頂㗎啦，咁啊交翻俾不特由你嚟派啦，拖慢個節奏先，白鶴再推過嚟，呢個雲尼分翻過嚟俾細長。再彈過嚟，郭建波冇越位呢個波，有機會第一時間出埋嚟遠處，掂唔掂啊？比較偏門啲啊！再次益晒門將嘅李瑞啊！兩次咧接呢啲傳中球都好定噃，李瑞兩球波都斬遠處㗎，一次左邊，一次右邊，都係冇問題。輪到呢邊啊，恒大嚟個快㗎啦，再俾佢嚟屏風，面對住潘耀卓，斬過嚟後柱位，到唔到先？胡少軍底下黐就黐到㗎啦，不過要兜翻轉頭啦噃，孫祥上嚟。第一時間咬過嚟遠處，未有人到㗎。細卓睇定個波落嚟，右腳再鏟。郭建邦一路咧面對住屏風啊，一路逼住，搞到都有啲尷尬啊！
細作最終呢個波俾上嚟嘅時間咧，其實唔係俾得太靚啊。不過另一邊咧，鄭智亦都好穩陣。似乎咧後防球員咧喺個位置咧就冇得揀之後咧，咁樣掟個直線上去咧，咁亦都係 O K 嘅。咁睇到咧就咧係阿羅生係羅氏抗麗啊。咁啊，今次咧亦都咧為咗搞呢個咧賽事咧，亦都咧真係佢哋喺早好多個月咧已經進行呢個咧係籌備啊，同埋聯絡嘅工作嚇。咁啊睇翻今日嘅票房嚟講咧，就係一般啦，唔係話太過理想啊。不過咧就寄望係年初四嚇。咁年初四嘅開波時間咧，同今日咧一模一樣。咁啊頭場咧呢個嘅時候可以見到基士文就受傷嚇。咁啊基士文暫時就未起到身㗎。嗰邊亦都咧穆里奇一攞波又俾南華會球員咧炒過咗。咁啊基士文應該冇問題嘅嚇。通常呢啲衝撞嚟講咧，佢係絕對係可以咧頂得住嘅。咁但係恒大啲球員都幾客氣啊！咁啊見到咧就咧係呢個基士文咧，似乎就有啲咧受傷嘅跡象啦。咁佢哋都將個攻勢特登係拖慢咗啲，就翻佢少少嘅。呢個波定翻俾咧就吳炳鋒。咁啊恒大咧其實就佢又咧係廣州嗰度咧俱樂部收購過嚟啦。咁所以本身嚟講咧亦都有幾個咧本身係廣州嘅球員嚟㗎。好啦，遠處但係咧遠處嘅啲人都係呢個李志豪。李志豪第一下就塌塌地嘅，咁第二下咧就咧亦都係解圍，跟住射埋嗰個波嚟，咁啊亦都咧雙方面嘅正式第一次嘅射門啦。咁來自咧就呢個咧就胡少軍嘅射門，嗱呢個波最低啲嘅話咧，龍門咧就葉鴻威就麻煩啲。係啊，呢個波咧見到啦，慢鏡再影翻啦，咁啊歐陽耀宗有少少甩腳㗎，呢下轉身，咁啊但係唔理啦，呢邊嘅胡少軍一攞即刻向住左上角鋸埋啦，低啲嘅話咧真係叫做死角波啊，都幾陰濕嘅呢球波，有心啦諗住扯到上角。當然啦，亦都係嚟自咧南華本身自己後防嘅一節大意啊！先有李志豪咧第一下彈 Q， 跟住再交到不遠嘅時間啦。歐陽耀宗個波又控得麻麻地。咁啊頭先射波嘅胡少軍咧，其實佢喺恒大入邊咧可以講話比較處呢個罰球同埋遠射咧，就有啲咧係較高造詣嘅球員嚟㗎。咁呢個咧胡少軍咧就已經係29歲啦。咁啊09年咧就由咧大連實德就借俾咧係呢個恒大嘅，咁啊2011年咧就今年咧正式就買斷係轉會嚟㗎啦。咁啊南華呢邊啦，咁啊其實較早前咧咁啊處理總教練陳浩源啦，咁啊亦都咧係去過熱刺學法，咁啊佢亦都喺學咗啲嘢翻嚟咧，都有用喺南華呢個訓練方法上課方面可以有用過。咁啊以短傳啦，咁啊作為一啲叫幾有興趣嘅訓練啦。咁啊睇下今日咧暫時見到南華會落去咧，咁啊打落去嗰個組織能力，即係喺默契方面有個別嘅唔好啫。OK 喎，我覺得咧就咧擺咗係基士文啊，同埋咧不特落咗去咧南華個中前場個陣容當中咧，咁我覺得整隊波個運作唔係話太過差嘅喎，唔係覺得太過生硬啊。咁啊當然咧，佢哋大家亦都喺呢個咧係對和富大埔嗰種聯賽入邊咧，已經正式係攜手合作過啦。咁啊當然個戰果咧，佢哋就當然係失望咗啲。不過呢個咧就一個過程嚟㗎。歐陽耀宗呢個波都有機會督翻俾咧係啲右閘呢邊咧李志豪。咁啊穆里奇加埋你啲鋒啊，呢個李志豪啦，再俾翻咧係歐陽耀宗。我去唔到啦，去唔到啦，要俾翻後邊啦。嗱，希望揾到呢個控球權啊！早於呢個波大力咗啲啦。咁但係歐陽耀宗咧，睇下俾唔俾到壓力㗎？呢個咧張林鵬，好冇問題啦。孫祥就俾翻後。嗱，孫祥同薛吉咧兩孖生兄弟咧，而家今季就正式嘅拆咗伙啦。咁啊，佢就嚟到咧就恒大。咁啊，孫吉咧繼續留喺北方嗰邊咧就效力。節奏亦都慢咗落嚟啦，廣州恒大啊！咁啊，暫時見到啦，咁啊，南華中球員嘅布防叫做幾嚴密啊，3線距離亦都係叫做幾緊下。想話湯川過咗白學先講啊，咁啊呢個波亦都係白學呢個波分開嚟幾時晚，咁啊一控嘅時間咧都係穩陣啲，啱啱副將嘅幾歲啊？似乎雙方都踢得幾審慎下嘅，好佢嚟中間2號。再想發板啦，穆里奇咧俾不特逼咗出嚟，開始逼㗎啦，基士文爭啲逼到，張立鵬再將波放上嚟前邊，高林轉到身㗎啦，早於後邊掹，呢個波咧早於咧就係出術嘅，咁啊其實球證咧都好有經驗啊，呢個都係高山啟義，咁而家咧就喺呢個咧係日職院咧都係執法嘅。好，呢個罰球都開後咗啦，然後咧就咧李岩咧分個右手邊咧係俾呢個咧係鄭智，咁啊反而咧大家兩位拍檔有冇留意啊？鄭智今日好低調喎，係啊，今日好低調啊，佢好少上啊，即係佢即係可能就佢本身可能咧亦都係即係個狀態方面又唔係咁好啊，咁
咁所以佢哋就自己打法方面咧，佢就好聰明嘅。好，呢個波咧係入咗禁區，亦都俾咧就早已定過。不過呢個波咧就咧恒大啲球員咧喺咧係冇跳嘅情況之下咧，就浪一浪嘅祖爾啊，咁啊亦都被吹罰咗啦。胡少根被吹罰。咁啊呢個波咧見到啦，咁啊祖爾都已經咁大嚿啦，咁啊胡少芬都拉跌佢。咁啊暫時咧咁啊見到呢個廣州恒大咧，真係喺進攻模式方面咧冇啲咩特別嘢睇到，都係用一啲叫比較長傳直接咧調埋去呢個祖爾同埋阿偉豪嘅中間位置。但係如果高波咧，我就幾相信呢一隊中堅。面對住高林，應該咧都頂得住啊！恒大方面亦都有個少少嘅微調啦。而家咧將穆里奇移咗嚟中間嘅，胡少軍咧移咗過去左邊。開波咧就穆里奇踢左手邊啊，中間大家鬥搶一輪嘅啦，再俾佢右手邊李志豪喺度定，再放埋嚟，諗住俾基奧雲嚟嘅，但係咧唔係好到位。潘耀昌轉個身再俾上嚟前邊唔得啦，李健華咧呢下落腳都好準嘅，慢慢嚟啦喺左手邊，似乎冇乜選擇喎，自己隊友亦都冇乜延伸。揼到嚟俾賓特，亦都咧唔夠對手嘅李健華撐。左手邊比較多空位㗎啦，孫祥可以叭叭聲上㗎啦，再斜線俾上嚟前邊高林唔到㗎，幾多腳添。咁高林咧結果亦都被球證當然係吹罰啦，呢個好明顯嘅犯規嚟嘅。咁高林咧就喺呢個中超同埋中甲嗰個咧喺球會係最近都熱衷於咧輸入外援前鋒嘅情況之下咧，佢亦都能夠咧係叫做站穩陣腳。哎呀，呢個波交失波啦！穆里奇有機會咧入波先，呢個波要讚嘅葉龍輝啊！咁但係另一方面咧，亦都要咧就打南華咧係呢個回傳球員嘅 pan pan 啊！呢個波如果唔係葉龍輝救得好過咧，穆里奇已經入咗啦。咁啊呢個波亦都要讚葉鴻輝醒嘅啦，睇下嗱，不特咁樣將個波咧一傳咗過嚟撞咗俾呢個穆里奇啊，咁啊再郜林補一腳啦。葉鴻輝當其時已經出到嚟6碼點去封位啦，咁啊將個角度變得幾窄，穆里奇所選擇嘅都係佢嘅左下角叫空間冇咁多啊。葉鴻輝咧喺上年差唔多呢個時間打東亞杯咧就可以話打起咗佢啦，亦都係咧接近新年嘅時間。咁今年咧亦都係正式加盟緊南華啦。當然啦，其實相信咧好多人都對佢好大期望啊！係啊，南華咧亦都有位同佢質量差唔多嘅張春輝啊。咁頭先個撲救咗之後咧，大家會覺得點解南華教練咧就開始慢慢陸續咧就揀咗咧葉鴻輝啦。即係佢個反應啊，而家目前嚟講比賽狀態，我覺得佢好過張春輝嘅。咁啊，葉鴻輝喺千年軍嘅時期啦，咁啊都一齊練波啦，練過下波啦。咁啊呢位球員嗰個反應係幾快，同埋佢幾有勇氣啊！單刀波咧都係一手啊，出嚟咧成份啊撲落去㗎。好啦，呢個波咧基士文就話對方有犯規喎，咁啊球證就話呢個波冇。咁啊睇下啦，吳霆鋒自己彈過嚟，谷林嚟個撞牆，再轉過嚟穆里奇，同埋左邊有孫祥㗎，睇下左放唔放過去先，唔放啊，仍然揾翻谷林呢個波。咁啊南華都翻晒嚟啦呢邊，不但有少打爭啊，但球證啊示意繼續啊呢個波。咁啊，哎呀！咁啊呢邊啊不但就話叫佢踢出界喎，咁啊我諗住係踢出界，但係球證啊話冇嘢喎呢邊。話搞一輪之後，廣州恒大個波仍然繼續進攻啊！出埋嚟遠處呢邊歐陽要出翻嚟救駕喎。嗱呢球波咧有啲尷尬，不特咧佢就話當時嚟講咧，佢呢個波想踢出界嘅，點知咧俾得恒大球員截到咧，恒大球員咧就繼續個進攻，恒大咧就冇放棄到自己進攻個權利。雖然佢哋有一個球員係受傷嘅倒地，嗱呢個嗱佢手踭係打到啊，俾不特嘅手踭打到啊！阿郜林啊！咁就之後咧，個情況一直發展落去咧，就話恒大就唔肯放棄呢個係進攻嘅機會。咁但係我覺得佢哋可以有權咁樣做，因為受傷嘅球員係屬於佢哋噶嘛。佢哋打少個情況都揀去進攻咧，佢哋其實係蝕底嘅。係。咁啊，現場嘅球迷係咁向恒大嘅球員啊。咁啊，亦都要扎一扎歐陽耀衝夠醒啦。咁啊，喺冇雞聲嘅情況之下咧，都集中作賽啊。不特就係咁向球證投訴，但係冇乜嘢可以投訴嘅，因為如果佢真係想將個比賽停頓，因為佢大可以自己踢出界。頭先佢係將個波交咗俾對面，咁交俾對面人哋點處理就完全係自己控制唔到㗎啦。咁所以咧，對手就都選擇繼續進攻。好啦，郜林出咗嚟，但係角球照開，近邊落幾個都漏㗎，撳翻出嚟，郭健幫佢對手掹落，亦都吹罰。大家啲小動作咧開始多啦噃。球證亦都係希望息事寧人啦。其實動作都唔係話真係太大嘅啫，一掹嘅時間咧，哎呀，跟住隻手都可能落嚟嘅時候，撳一撳啊，撳到個頭啫。
咁啊，兩位拍檔啊，以往嗰啲咧賀歲波咧就邀請咗嗰啲國家隊嚟咧就香港獻技，咁啊對咧香港嘅即係聯賽主選手隊啊，或者咧香港代表隊等等咧，嗰個實力方面咧可能咧有一個比較大嘅差距。咁啊，今次咧呢個咧就亞洲超級球會挑戰杯咧就係嚟揾球會級嘅球隊嚟香港對抗。並且設立一個獎金制，咁所以咧，我覺得咧係呢兩個咧係賀歲波嘅轉變啊！呢個咧係呢個制度方面嘅轉變咧，會係為個賽事帶嚟咧有啲某啲嘅衝擊嘅，即係話大家對個勝負方面咧，可能第一實力就接近咗啦，第二大家爭標嗰個咧決心，即係因為有獎金紅口嘅獎金咧喺嗰度咧作為一個咧刺激啊嘛，所以我覺得咧喺個大家爭勝嗰個方面咧，會帶嚟好大嘅刺激。咁呢個時候咧就見到，因為頭先咧有個咁嘅小摩擦出現咗之後咧，咁亦都令到大家嘅情緒啊，球員嘅情緒咧開始咧有啲受到少少衝擊啊。咁但係我諗相信佢哋好快咧亦都平復落嚟咧，繼續係比賽。國林呢個波咧回翻轉頭，球證冇吹罰到咧陳偉豪㗎。好啦，歐陽耀宗俾佢中間，咁啊俾咗咧機會運利。嗱，不特咧就頭先嗰球波咧，咁啊回翻後咧幾乎輸波啦。其實如果輸咗嗰球波咧，佢真係老貓燒鬚。好彩咧冇事啊！咁啊，佢真係要請咧就龍門咧，以龍軍咧就咧係比賽之後咧就飲翻杯啤酒啦。嗰個波救得靚啊，真係！如果咪輸嘅啦，真係。唔係幾夠集中啊！個波亦都見到葉鴻輝幾發反應啊！好啦，咁啊暫時見到咧，依家打到嚟上半場嘅26分幾鐘啊，紀錄仍然都係0-0。但係見到啦，咁啊主場嘅球迷啦，咁啊當83咧廣州人大家攞波就係咁噓佢啊！彈規啊，不特有少少拉住呢個穆里奇啊！擺低都係開個短嘅穆里奇，邊度有宣場㗎？掉咗過嚟，睇下中間入射球員唔多，俾翻穆里奇，想話嚟個小組喺挨住左邊嚟打，兩個對兩個情況讓翻俾宣場，呢個波有少少跣腳㗎，最終不特夠勤力啊！其實中後場搶波嗰個範圍啦，見到不特走動都幾多啊！始終咧就係防守佢強項啦。你話真正個波落到佢腳度靠佢發板咧，可能個限制比較大啲。好啦，吳屏峰拖埋嚟中間，過唔到第一陣㗎。李岩再交過嚟右手邊，底下過得唔錯噃。李健華叫下叫下，冇乜去路噃，都係俾翻轉頭，分翻過嚟左手邊穆里奇，面對住歐陽耀聰，吸過嚟大位，越嚟越多人等緊㗎啦。楊浩嚟嘅遠射，最終你亦都見到就係南華方面啦，個防線收得好後啊，咁搞到廣州咧，基本上喺剛才個攻勢入邊咧，根本就揾唔到位入。嗱，如果講起咧，就現場咁多個咧，就恒大球員嘅狀態嚟講咧，楊浩絕對係咧水平比較低嘅一個，身體嘅質素同埋呢個比賽嘅狀態，因為咧佢咧歸隊咧只係得9日嘅啫，向球隊咧報到得9日嘅啫，咁所以咧佢啊會係嗰個狀態方面係差啲。哇！呢球波咧連招帶打，見到咧宣場，咁啊呢個波咧當然恒大係搶翻啦，由咧係呢個咧李岩再咧係發板係俾咧係穆里奇，咁啊穆里奇咧就咧係巴西嘅外援球員嚟㗎，咁啊24歲。咁啊，如果咧就咧係恒大嚟講咧，成功喺咧帕迪臣咧係收購咗呢個咧克萊奧之後咧，即係話咧佢亦都有個鄉里啦。咁啊，克萊奧咧同樣係啲巴西嘅前鋒嚟㗎。不過咧就穆里奇亦都承認話，佢話克里奧咧個級數係高過佢嘅。咁啊，所以咧佢亦都咧就可以講話認一認勢啦咁樣啦嚇。呢個波咧就頂得好靚啊！咁啊咧李健華呢個咧右閘，咁啊李健華咧亦都係廣東人嚟嘅喎，梅縣人添啊！足球之鄉咧係梅縣嗰度出世嘅。咁啊，李健華咧今日握手右路啦，咁亦都曾經入選過中國國家隊2場，不過咧就係2場嘅啫嚇。好，穆里奇呢個斜直線，亦都俾咧國林攞得唔好啊，但係都起到腳，又係再次俾出嚟嘅咧，係呢個咧葉鴻輝嘅封堵啦。咁即係話咧，而家上半場咧打到而家咧就29分鐘，接近半個小時。恒大有2次黃金機會，一次就不特嘅送大禮，另外一次就郜林，呢次就係亦都再次俾咧係葉鴻輝就封咗出去，呢個咧係邊線嗰度。咁啊，應該角球嚟㗎。係啦，角球得啦，開個短嘅穆里奇再換翻過嚟，胡兆軍第一時間車埋嚟遠處，呢邊睇李志豪啊，握住㗎，咁啊但係都係俾對方頂到啊。咁啊好在李志豪都係下盤夠穩啦，咁啊要發力都唔係咁容易啊。頂波就係鄭智喎。鄭智咧可能參與進攻都係要靠死球㗎啦。雖然咧佢嘅腳法真係好好啊，但係佢係前中後咧都踢得㗎。教練李章柱亦都選擇咧將佢擺喺中堅位。咁其實上一屆喺中甲嘅時間咧，鄭智都好多時候打中堅㗎，可能係有需要嘅時間咧，先至會咧揾佢成踢中場，加強咧中場嘅能力。
短就猜得，波到腳度呢邊楊浩落都幾狠下嘅，踢中咗白鶴。咁啊，白鶴都好醒目㗎，因為佢見到咧楊浩嚟嘅時間咧，佢踢完個波咧已經縮晒腳㗎啦。咁其實咧楊浩呢個波好醒目啊！呢個咧係白鶴呢個波真係好醒目。咁啊，亦都將自己嘅受傷嘅程度咧減到咧幾乎等於0咁滯嘅，吹罰咗係對方嘅呢個咧就19號楊浩。好，亦都你斜線咧斬俾咧就嗰邊上咗去嘅咧就機會運嚟。咁啊，睇下起唔起到腳啦，又係咧就咧係舉手嘅。咁啊，但係冇用啊！呢個波咧球證亦都冇吹罰到。嗱，回翻轉頭冇問題啊！後邊仲有一個咧左閘穿牆，啊佢望右手邊啦，吳屏峰咧就準備就係接應呢個波咧，亦都咧係啱啱好咧就咧係陳偉亦都翻咗嚟啦。咁另外咧左閘咧潘耀賽亦都啱啱好咧翻轉頭，如果封個位分得好好嘅。咁啊三網兩手腳咧就係南華，我就覺得佢哋進攻方面咧就容易斷纜喎。3腳到4腳到咧，唔超過5腳佢哋就斷咗纜。咁啊呢個亦都係咧佢哋嘅攻勢咧未能夠咧就比較咧係鋭利或者咧係殺食嘅地方嚟嘅。咁啊有啲心急啦，佢哋進攻啊，咁啊好想好快將個波送咗俾基士文。睇下呢邊啊傳中球埋嚟遠處，咪都係過晒龍啊！但係咧喺南華嗰個中場咧，真係俾好少空間呢個廣州恒大去組織攻勢，呢個亦都係不可或缺嘅事實啊！防守方面冇問題㗎，有畢特啦，同埋有白鶴，不過兩個都係防守中場嘅球員嚟㗎。我睇翻呢隊波入邊咧，可能最大嘅問題就係話中間咧欠缺一個有組織能力嘅球員啊。兩邊咧歐陽耀聰暫時同埋另一邊嘅郭建邦咧都唔係好上到波，搞到前面咧叫奧雲同埋基士文兩個咧都幾孤獨下嘅。數埋嚟中間呢個波點咧，穆里奇夾硬射嘅啫。前面真係好密啊！呢樣嘢真係好抵讚啊！今日南華至少喺自己嘅防守方面咧，班球員咧翻嚟翻得好勤力。除咗話2次嘅單刀波啦，咁啊，其實其餘咧都可以話啲位封得幾密。係啊，因為你好難咧係100%令到對方完全係冇起腳或者進攻嘅機會。喺足球比賽咧，呢樣嘢絕對係冇可能嘅。甚至乎你自己犯錯咧，都令到對方有機會入波，好似咧不特咧回傳失誤嗰球波一樣。咁但係南華今日個防守咧做到咧就盡量將個失誤咧就減到最低。咁啊，目前為止咧危機只係得2次嘅咋嚇。穆里奇頭先嗰個起腳，大家都心目中預咗佢一定俾人刪咗出嚟。最危險咧就係佢不特回傳佢單刀嗰球波。同意啊，同埋咧南華嗰個中場做嗰個紀律性做得唔差。好啦，陳偉豪咁亦都係包到出嚟呢邊，會唔會輸唔到個球啊？咁啊輸個界外球啫，砰砰聲啊！見到呢個嘅屏風即刻將個波掉翻埋嚟啊！彈翻埋嚟呢邊，趁南華後防以為空啊！你睇下幾多球員一齊喺中場已經褪翻晒落嚟禁區裏邊啦。穆里奇咪踢落有啲吃力㗎，咪彈翻過嚟谷林，第一時間撞埋去，呢個波俾係咁俾嘅，不過俾得大力咗，咪入射嘅胡兆軍亦都係冇追到啊！對於南華嚟講咧，相信呢一場波咧就係佢哋，如果你話要應付亞協的話呢，一場好好嘅練兵戰。因為咧，如果你話去到亞協嘅淘汰賽時間啦，對手嘅實力咧可能就分分鐘咧就會同恒大方面咧差唔多啦。分分鐘咧恒大仲好過咧部分參加亞協淘汰賽嘅對手添。當然啦，先要講嘅就係過翻呢一個分組賽先啦。但係如果你話睇翻近2屆嘅人腳同埋成績嚟講咧，照估計咧，佢哋要出線咧，亦都未必話太大嘅問題。好，呢個波咧，基士文咧就越位嘅，基士文係越位啊！因為咧就南華咧就將呢個波咧踢去前面咧，咁啊，但係基士文咧佢都幾醒目球波。好，輪到咧恒大進攻，交俾咧穆里奇，有啲跣腳，不特咧鏟到，亦都踢傷咗啦穆里奇。咁好啦，繼續去㗎啦。咁啊南華咧呢下咧就咧歐陽超繼續去，都睇唔到咧就穆里奇受傷，不特啊再俾翻佢，睇嚟唔過啦。呢下咧應該就去唔到啦。歐陽超啊回頭一望咧，穆里奇亦都係起翻身冇事。咁啊，因為較早之前啊，不特嗰腳都係俾翻對方啊，咁啊呢邊啊話知你穆里奇啊有冇受傷啦？加個球掉翻埋嚟，咁啊白鶴想俾啊自由都係斷咗纜啊！好啦，呢邊睇下點啊，穆里奇砰砰聲係咁向前走噶啦，好啦呢邊仲未追到，咁啊不特翻嚟嚟，將個波啊白鶴呢個波夠勤力啊，係咁雷翻個波翻嚟啊！其實楊浩呢球波咧冇理由自己放棄啊，因為佢自己諗住咧球證咧呢個咧就高山啟義都會吹雞，點知冇嗱呢球波咧又見到咧係基士文嘅攝位啊！呢球波咧基士文冇越位嘅。穿牆，好跣腳，好用手添喎。咁啊見到咧就咧係呢個胡少軍，哎呀唔得啦，咁啊跟住咧機會運嚟翻嚟，亦都因為咧急啊。嗱李子豪呢個波真係急啊，有冇可能咁樣鬥咗上去咧？亦都係再俾翻機會咧恒大係搶翻咧。祖爾喺後防啦，嗱咁樣踢上嚟就正路喎，因為個位置嚟講咧係冇其他人幫㗎。不特喺中場咧黐咗個波入嚟。
咁然之後俾翻呢個右手邊。好，李志豪嗱，好地用你個波啦，係冇錯，博比咧就呢個咧係右手邊嘅歐陽耀宗先。咁雖然就慢咗啲啊，但係起碼叫做咧呢個攻勢就唔好斷住。好啦，咁啊最後咧亦都送翻上去前邊咧，俾阿基士文喺嗰度咧終止咧，亦都係終止咗呢個攻勢。咁啊白學就攞翻啦。嗱，不特咧好中意咧俾右手邊啊攞到波啊，習慣性咧歐陽耀宗咧、李志豪呢啲球員咧就得益不少啊，好多波咧係可以得到佢嘅供應嘅。咁啊基士文呢下咧就慢咗佢少少啦，然之後咧孫祥再俾翻中間嘅鄭智，咁啊鄭智咧喺打查爾頓同埋打些路迪嗰段時間咧，佢就唔打中堅嘅喎，咁啊打中場嘅，咁啊一個全能嘅中場咧姿態出現咗啦，喺呢個咧係呢個英超或者咧係蘇超嘅比賽。李奇咁啊上當嘅直線，阿志豪啊撳到啦呢個波一鏟，咁啊將孫祥嘅腳下球鏟咗出嚟橫邊界外啊，執起又掉嘅，咁啊掉翻過嚟呢邊嘅楊浩，都係靠啲撞牆啦，咁啊但係呢邊亦都係俾歐聰啊睺到條路啊，不特歐聰過唔過到啊？仲想話夾硬過啊？兩個一齊夾呢個波係玩出火啦，咁啊穆里奇再回翻過嚟直線，睇下祖爾呢個波貪到㗎呢個波。韋豪嘅大包抄，咁啊將個波送翻過嚟俾歐陽耀聰，送翻過嚟前邊。咁啊，好似咧開始有啲節奏咧，恒大嗰邊又加快咗，同埋佢哋幾能夠控制到個局面。好啦，右邊李健華傳中嚟到遠處一高啦，始終咧就斬個波嘅時間呢個力度係好行啊，咁所以郜林要去衝嘅時間咧都好大嘅難度。暫時嚟講都總算頂得住啊！36分，接近37分鐘嘅時間，南華咧依然係能夠同恒大打成0-0平手。不過咧，兩位拍檔，大家可以睇到一個好明顯嘅現象咧，就中場嘅形勢咧，而家南華失晒㗎啦嚇！而家咧就恒大咧能夠咧有效地咧係操控整個中場線。咁但係我覺得南華呢個情況之下咧，佢哋後防球員搶到波咧，一定係唔好急，唔好諗住將個波想送俾咧基士文。嗱，佢哋咧係重複嘅犯咗呢個錯誤好多次嘅。咁呢球波咧出發咗咧，歐陽耀聰㗎，因為佢跳頂嘅時間嗰度咧就唔係話全身全意係頂波嘅。咁如果咧喺呢個控球方面，後防搶到波之後咧，慢慢交俾中場嗰度慢啲唔緊要，因為而家其實你都打唔到快攻嘅，打慢啲都冇所謂，最緊咧保持個控球權耐啲嘅時間，慢慢揾機會。我覺得咧南華方面咧而家做得唔夠好嘅地方就係呢一點。特別喺由守轉攻嗰下咧，咁啊你話咁快將控球權啊丟去咗，咁啊俾咗對方你幾無謂啊！好啦，又搶到啦呢邊自豪嘅解圍，咁啊都係穩穩陣陣啦。咁啊張林鳳將個波彈翻過嚟前面，但係俾穆里奇嘅時間咧爭少少咧，基奧雲尼就偷到啦。好啦，轉方向轉咗過嚟右邊李岩，放個直線過嚟前邊，吳霆鋒咁啊最後想話再去啦，咁啊過唔到細場喎。咁啊，其實恒大呢邊咧都已經咧用咗好多次嘅方式去轉方向噶，但係暫時咧都仲未喺前邊揾到任何嘅優勢啊！依家先掉咗出嚟俾谷林，咪未出界嘅呢個波，故意啦咁啊讓啊！哇！即刻掉出嚟啦，呢邊你要集中啦，拆翻後邊鄭智，望一望㗎，仲未有人入攝㗎，又交翻過嚟俾鄭智，再彈過嚟，咁啊死都咧咁啊挨住右邊去啊！出埋嚟呢邊有啦，哎呀！咁啊見到咧咁啊早已解圍有少失誤啊，好在歐陽耀聰翻嚟救駕啫。哇！鄭智閂埋嚟，葉鴻輝出咗啦呢個波，哎呀咁啊醒啊！葉鴻輝出到嚟都係將個波擋出嚟角球位置喎。呢球波就睇到咩叫質素啦！鄭智控個波落嚟，再避過兩個對手㗎嗱，一攞兩個埋嚟一避，即過啦，過三個。最嬲尾嗰下咧，其實佢亦都想截嘅，因為見到門將葉鴻輝出咗嚟。其實咧一氣呵成嘅。尤其是咧去到咧冇角度嘅情況之下咧，佢想用截高個波入波嗰下咧，更加可以顯示佢嘅質素。恒大喺右路嘅角球時間亦都打咗咧係接近40分鐘嘅時間。咁啊普遍咧佢哋嘅身材咧都幾高大㗎恒大。呢個波頂到㗎，咁啊咧係呢個見到咧係陳偉豪咧再頂翻出嚟。咁啊前邊咧淨係得咧係郭建邦一個㗎啦。睇下有冇機會呢個波搶翻。哇！但係咧就好精啊！咁啊咧，李健華呢個波咧就俾翻龍門咧就李瑞。咁啊李瑞咧而家完全係冇受到南華個攻擊方面嘅任何嘅壓力，冇嘅。張林鵬
咁啊嗱，好慢㗎，即使咧佢冇機會選擇俾中場球員咧，恒大咧佢哋就有呢個優點啦。咁啊，連經驗豐富嘅鄭智都係咁樣做㗎，慢慢嚟嚇。咁啊，俾得胡少軍發板。咁啊，明知咧南華咧全部咧翻晒後邊，即係話立亂咧，你話送個直線波上去咧，嗱變咗5波㗎。我倒不如咧慢慢 hold 住仲好。嗱，除非真係咁有把握啦，俾到咧係呢個穆里奇。嗱，彈翻轉頭，穆里奇亦都咧快翻轉頭咧追翻。而家去到咧係右手邊嗰邊啦，吳屏峰再俾翻啦係穆里奇。後邊有鬼啦，唔知嚇呢個恒大球員。好啦，潘耀卓，哇呢個波輸身材啊！好啦，鄭智再去。睇嚟咧去唔到啦，要俾翻後邊幫一幫胡少軍，我轉過嚟俾咧就楊浩。個孫祥再猜翻過嚟，穆里奇故意一樣㗎，咁啊呢邊基奧雲尼都翻到嚟救駕啦，炒高咗個波，分翻佢嚟俾基士文，一個想法面對住兩個都要過啊，比較困難啦。咁啊不得夠勤力啊，將個波撞翻過嚟白鶴，基奧雲尼走落去啦，個健邦。湯德川啊，咁啊望一望中間就基士文一個啫，仲未夠隊友入接㗎。呢個雲尼走個斜線，轉邊個嚟李志豪都仲可以喎。咁啊彈咗出嚟，有少誤會啊呢個波。歐陽耀宗同埋基士文啊，好啦唔緊要啊，但係呢邊仲可以分咗過嚟俾右邊嘅李志豪。中間有4個南華球入咗去㗎，出埋嚟落啲唔大差，尾隨雙隨打出，但係健邦第一時間抽埋去。咦咁啊呢一邊咧都見到一輪嘅攻勢嗰度咧，恒大嘅門前啊風聲鶴唳喎。而家必須湧㗎啦，高林。一路壓住先，祖爾。剛才嗰下咧，算係南華最似樣嘅一次攻勢啦，亦都有一腳射門製造到出嚟。恒大方面好快脆啊，等都唔等你啦。穆里奇受制於祖爾，基士文、歐陽耀聰一個面對住兩個，始終都係無路可走啊。楊浩可能要拖翻慢少少啦，大家互相剛才都快咗一輪。拖翻定啲先啦，亦都冇問題。張林鵬，假如咧有馮瀟霆咧能夠踢翻的話咧，張林鵬應該會咧移翻去右閘嘅位置嘅。但係由於咧馮瀟霆都冇隨隊啊，所以咧陣容上其實今日咧恒大雖然係強啊，但係都仲未係full team嘅。我當然唔係full team啦，因為佢哋龍門就唔係李瑞係正選嘅，應該就國腳咧係楊軍係正選㗎。嗱，我哋再睇下頭先嗰個郭建邦嘅射門，咁啊其實都好難入啊，因為除咗係呢個李健華之外咧，亦都後邊有個龍門咧，再有一個咧係恒大嘅球員喺個白界線嗰度，即係話總共有3陣嘅咧，嗰個係障礙嘅。咁啊射個地波，事實上咧就郭建邦個地波亦都冇乜力嘅。咁啊，但係畢竟都係咧就南華上半場難得嘅射門嘅機會。白鶴呢個波彈翻俾歐陽耀聰，第一時間彈翻去。嗱呢個波，哎呀，基奧雲尼點解咧突然間縮呢個波？嗱雖然個波個供應來料咧就稍為曳咗啲、高咗啲，但係其實可以搏埋、作埋睇下得唔得啊嘛？呢個波咧歐聰都出得幾靚㗎啦，叫做啊。咁啊，如果鐵門得滯咧，今日咧咁啊見到恒大嘅門將李水咧出到嚟高波咧都幾有信心啊，畢竟身形都係1.93米啊。好啦，呢邊啊轉翻方向，李岩轉過嚟俾鄭智，咁啊鄭智打到嚟接近完場前嘅10分8分鐘啦，咁喺嗰個助攻嘅次數都多咗啦。李岩轉過嚟左邊，張林鵬，啊邊度仲有孫祥可以揀㗎？唔揀啊，咁啊打到嚟接近44分鐘嘅上半場啊，鐘就差唔多夠啦，似乎咧恒大都冇乜計仔噃。鄭智俾上嚟前邊，高林今日嘅發揮都唔係好突出嘅啫。再次係高林，南華咧除咗基士文之外咧，其餘全部縮後啊。鄭智一個波放過嚟，吳屏峰夾硬咬埋中間嘅啫，第一下唔得，第二下咧再加多2下，咦？佢咧就係最終頂出界嘅白鶴個，頂得出底線外。估唔到咧，剛才呢個波咧，竟然得2個南華球員面對住吳屏峰都整得咁尷尬。咁啊，吳屏峰咧佢就起步好快嘅，因為佢咧就咧係重心低啊嘛嚇。咁啊，發力就發得特別係即係嗰個爆發力咧，就頭10碼咧佢真係贏晒，而且咧頭先咧斜啲係嗰個咧就咧係交去落去右翼位咧都唔錯。咁啊，恒大嘅角球啦，遠處咧就亦都見到咧就係郜林啊等等啦。哇！呢個波咧見到咧係鄭智。
咁啊亦都喺咧係呢個葉鴻輝嘅面前咧跳起咗，其實當時嚟講應該幾高嘅。咁啊葉鴻輝咧呢個波接得好靚，嗱補時咧將會補1分鐘嚇。咁亦都咧差唔多咧就進入正式一盤進入咗補時㗎啦。鄭智走回呢邊，咁啊吹罰咗咧就呢個南華嘅球員啊。咁啊郭建邦咧走過嚟呢邊啊，咁啊由左中場走過嚟右手邊咧就掃跌咗對方嘅隊長。恒大嘅罰球角球嘅威脅唔覺得太大嘅原因咧，就因為咧龍門啊葉鴻輝係肯出，佢肯出嘅話咧，變咗後防球員咧就亦都係個壓力嘅減輕咗好多。咁啊變相啊幫咗韋浩同埋祖兒啊，咁啊又睇一睇呢個波啦，推埋嚟又係比較貼盤，今次就冇出啦。咁啊，但係都唔緊要啊！呢個波亦都係過晒龍啦。球門球屬於南華嘅。同大家講講今日呢場咧，今日呢個咧就第一日嘅賀歲波咧，個入場嘅人數啊10700人啊！呢個就我哋收到咧喺呢個票房方面咧係個公佈嚇。咁啊，我相信咧年初4咧就一定會多過呢個數字㗎。咁啊，可以講真係絕對係一定會多㗎啦。咁啊7788㗎咯喎，咁啊開埋個球門球咧，球證都隨時吹雞鳴笛㗎啦。上半場嘅比賽打完啦，廣州恒大咧有2次置南華於死地嘅單刀機會，咁但係都係把握唔到啊！上半場咧0-0打成平手，相信主隊嘅南華表現咧，相信都會令到本地球迷有少少嘅失望啦。因為始終咧喺進攻方面咧，佢哋就唔算話打得太過有效率嘅啫，製造到威脅嘅機會亦都係少嘅。即管睇睇下半場咧，主隊嘅南華發揮會唔會好過上半場啦？